Hello，哇，黃小姐今日嚟到咗我哋嘅華潤兆景灣呢一套單位嘅話咧，年初嘅時候黃小姐係過嚟同大家分享過嘅。咁現時嘅話咧，到年中真係過咗半年啦，業主頂唔順啦。目前嘅話咧係降咗價，所以黃小姐嘅話咧又過嚟同大家去分享翻啦。呢一套單位嘅話咧，現時係執到非常之乾淨企理嘅。我哋先嚟望一望呢個主露台嘅景觀先嚇。哇，海景樓下嘅艾美酒店啦。咁仲有我哋，譬如我哋而家見到嘅網球場、羽毛球場，仲有足球場，包括華潤兆景灣嘅話咧，係有2間星級酒店嘅。艾美咧就係5星級，咁我哋樓下嘅呢個木棉花酒店咧係4星級嘅。咁其實2間酒店嘅環境啊都係非常之唔錯嘅。仲有我哋正前方嘅呢個烏山頭綠道嚇，哇！成個呢邊嘅山景海景，包括今日嘅天氣嘅話咧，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咁我哋呢一套單位嘅話咧，佢嘅面積。嗱，佢嘅面積係76平方嘅，露台嘅話咧，同大家去度咗一下嘅。咁我哋最闊嘅地方嘅話咧，係去到咗8米，窄少少嘅地方嘅話咧，都去到咗6.7米。所以我哋成個露台嘅面積嘅話咧，係去到咗14個平方嘅。咁嗱，客廳、房間都係可以直接嚟到我哋嘅呢個露台呢邊。咁呢個房間嘅話咧，都叫做係四四正正，非常之好擺嘅。你譬如我哋後期要擺張1.5米或者1.8米嘅床，靠牆嘅位置擺翻個大衣櫃。咁我哋呢個床頭位嘅話咧，係啱好可以瞓住喺呢邊，望到我哋對面嘅呢個海景同我哋嘅呢個烏山頭嘅呢個綠道嘅景觀。所以成個單位嘅話咧，佢嘅視線視野係非常之開闊嘅，景觀亦都係非常之靚仔嘅。呢一套單位嘅話咧，業主係一日都冇住過，係全新嘅吉屋單位啦。咁所以叫做我哋攞二手嘅價錢買一套全新嘅單位。客廳呢邊嘅闊度嘅話咧，係去到咗3.69米嚇，咁其實都已經接近3.7米㗎啦。呢個闊度，客廳嘅位置啦，跟住我哋餐廳嘅位置啦，咁其實佢都預留咗好多位置俾你做呢個餐邊櫃啊、酒櫃啊，跟住裏邊嘅話咧都係配咗開放式嘅廚房嘅。我哋可以見到啦，咁你譬如呢啲龍頭啊，包括佢入伙嘅呢啲小錦囊啊，全部都係配咗喺呢度，都未拆過嘅。包括嗱，自家人華潤嘅呢個物業嘅話咧，係的而且確冇辦法講嘅。成個海岸線 Top One 嘅呢個物業管理就係我哋嘅華潤，係呢個都可以同大家去講翻。咁呢邊嘅話咧，佢呢啲電磁爐啊、油煙機全部都係已經配齊啦。跟住入戶嘅位置鞋櫃啦，都係配咗俾我哋噶啦。咁嗱，我哋再嚟睇睇洗手間呢度上邊嘅話咧，有個明窗。跟住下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坐廁啦，仲有我哋嘅鏡櫃咁嗱，我哋嘅呢個右手邊嘅話咧，就係沖涼嘅呢個位置啦嚇。呢個門嘅話咧就未打開嘅。嗱，我哋再嚟睇睇呢個位。呢個位置嘅話咧，就係我哋入戶嘅位置啦，依然都係可以望到我哋成個河景嘅。樓下嘅話咧，就係呢個探月戲院啦。所以我哋如果想要睇戲嘅話咧，呢個單位落到樓下，落到1樓嘅花園就可以直接去到我哋嘅呢個戲院呢邊。咁現時嘅話咧，嗱，我哋再嚟望一望我哋成個呢個片區嚇。嗱，成個好多單位露台裏邊嘅話咧，基本上都係晾晒衫褲鞋襪噶啦。咁我哋呢邊嘅話咧，都叫做係入住率啊、常住嘅業主係相對嚟講會比較多嘅。嗱，我哋成個交付嘅質素嘅話咧，就係木紋嘅瓷磚啦、白色嘅乳膠牆漆啦。成個單位嘅話咧，就真係非常之乾淨企理嘅。咁年初嘅時候咧，呢一套單位影嘅時候都已經係70萬打頭嘅。咁現時嘅話咧，即係真係過咗半年，同業主再去傾完之後嘅話咧，目前我哋呢一套單位嚇，佢放盤而家嘅呢個價錢嘅話咧，係直接去到63.9萬，我哋就可以攞低呢一套單位啦。上次嘅話咧，我哋都有影過一套，即係業主自己之前做過酒店託管嘅呢啲單位，佢都要去到69.8萬嘅。咁呢一套單位嘅話咧，現時佢只係需要63.9萬就可以攞低啦。樓下嘅話咧，嗱，呢啲商業配套頭先都已經同大家講齊晒㗎啦。住喺呢邊嘅話咧，可以享受成個海岸線最好嘅呢個物業，最好嘅呢個商業配套。你要搭車翻深圳、翻蓮塘都係非常之方便嘅。所以如果係大家想要揾呢種
落到樓下，包括日住樂啊，都係非常之高嘅一個社區同屋苑嘅話咧，咁我哋華潤小景灣一定可以俾得到你呢種賓至如歸同度假嘅呢種感覺嚇。咁當然啦，呢種房係房、廳係廳嘅單位，佢依然都係非常之適合自己過嚟長住嘅，因為畢竟你譬如你想要去行山嘅、去跑步嘅、踢足球嘅、打你所有嘅想要嘅呢種運動場所，佢都可以俾得到你嚇。咁我哋成個單位嘅話咧，就已經全部睇晒啦。如果大家想要實地過嚟去睇我哋呢一套全新嘅單位嘅話咧，可以掃一掃視頻上方二維碼 ，WhatsApp 或者 WeChat 都係可以直接聯繫到黃小姐過嚟呢邊實地睇樓嘅。咁今期呢個單位嘅視頻就同大家介紹到呢度，我哋下一期再見啦喎，拜拜。